好多香港人嚟到英國做工廠、做貨倉，仲要成日驚冇工開。其實英國稅制對打工仔唔係太友好，打工仔每一蚊都要拎去計稅。Self-employed 要你識玩，冇交稅都當你交咗，照樣幫你供 pension。拍片寫 blog 係 self-employed，喺 eBay 賣下嘢係 self-employed，甚至喺網上面填問卷賺購物券都可以 register 做 self-employed。現今 AI 發達，要喺網絡賺錢根本就唔難。唔識寫嘢，一個掣，成份稿包括場景、情節、對話俾晒你。你又可以揾啲爆紅影片出嚟，一個掣抄晒人哋成份稿。唔想出樣，一個掣 AI 生成頭像。唔想出聲，男女老少國籍口音任揀。唔識剪片，一個掣影片自動生成。同你講咁多，無非都係想你諗下打工以外嘅出路。人生唔係好多個10年㗎咋。每次睇新聞見到有啲人死嗰一刻都冇好好享受個生活，我就覺得好心痛。我哋嘅教育制度培養我哋出嚟做人哋嘅齒輪，因為學校同埋教育制度本身就係啲有權有勢有錢嘅人整出嚟，培育一班幫佢哋服務嘅人。最後俾多個 tips 你，就係吸引力法則。正面嘅思維同埋說話就係成功嘅第一步。而家就留言話俾我知，當你唔使返工都有錢嘅時候，你會將啲時間用嚟做咩呢？